歡迎大家再一次返到嚟彩色研經法，今次我哋一齊去整 Word Template。講到明會將經文放入去 Word 裏邊有顏色，咁梗係會有個 Word 啦。但係點解要整定個 Word Template 呢？點解唔每一次都開一個新嘅 Word 嚟做呢？因為我哋會用一啲固定嘅 pattern 去表達聖經，所以我哋會做定一個 Word Template 去俾我哋將聖經經文放入去，咁以後都用同一個 standard 去做，就會統一啲啦。咁首先我會開一個新嘅 Word 先，然之後第一件事我會做嘅就係 margin。即係四邊邊界啊，喺版面設定、版面配置、邊界，然之後呢，我就會揀自定邊界。我呢就會將上下左右呢都 set 成1，咁我可以有多啲嘅 space 去做我想做嘅嘢嘛。1，跟住我就會去版面配置呢一度，去揀頁首、頁尾，去 set 嗰張紙嘅最頂，同埋我嗰個 header 出字嗰度呢，嗰個 distance 係幾多，我就會 set 0.5同埋0.5，咁 so that 我真係可以有多啲空間去做我要做嘅嘢。確定咗之後，大家會見到上下左右係窄咗嘅，咁中間呢一度就係我哋攞嚟做聖經嘅範圍，就可以有多啲嘅空間啦。咁喺整完 margin 之後，而家我哋就會整 header footer。header footer 我習慣咗喺張紙嘅最頂嗰度 double click， 咁我哋就會見到頁首同埋頁尾。咁我呢就想喺頁首呢一度擺我哋而家做緊邊一章嘅聖經。咁我哋呢就算睇到去第幾頁都好，我哋都可以知道我哋而家係睇緊邊一章邊一節嘅聖經。咁由於我係會 set 我而家睇緊邊一章邊一節嘅聖經寫喺我嘅 file 名嗰度嘅，咁所以呢，其實我喺頁首呢一度呢，我就可以去擺一個 file 名喺呢一度。咁點樣擺呢？就可以去快速組件、功能變數，然之後呢，就可以喺呢一度揾 file name 呢一個，確定，跟住我就會將佢擺喺中間。咁由於我未 save 呢一個 file 啊，所以而家呢，我同你一齊 save 呢個 file， 咁你就會見到個 file 名呢係有唔同嘅。我放大佢先。而家依然叫做文件1，咁我呢就會 save 佢喺我嘅 desktop 嗰度先啦。叫做 Word Template 先啦。咁喺我個 desktop 呢一度呢，就會有我頭先 save 嘅呢一個 file， 就叫 Word Template。咁大家呢會見到個頁首佢仲係叫做文件1嘅。咁其實呢，就只要 right click 更新功能變數，佢就會 update 咗做我哋個 file 名。咁我哋 set 完個 header 之後呢，我哋就去 set footer 啦。footer 呢，我就習慣喺左手邊呢度呢，就會寫個作者嘅。咁我哋呢度嘅作者呢，就係彩色研經法啦。咁我會喺最右邊呢，就 set 個 page， 都係喺快速組件嘅功能變數。page
咁我會 set 埋呢，共有幾多頁嘅，咁一樣都係快速組件，功能變數。而家呢，就係去揀 number of pages。咁我哋可以去 check 下而家有幾多頁，我哋冇 set 錯咯喎。嗱，我多頁去睇啦。咁我睇下呢一度，我冇 set 錯啦。放翻大佢。呢個係第一頁共兩頁，而家我哋真係有兩頁啊嘛。咁我哋冇 set 錯。咁喺做完 header footer 之後，我哋呢就想揾一條線去分開 header 同埋 footer 嘅資料同內容分開。咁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可以清晰啲。咁點做呢？咁我哋都係 double click 翻嗰個 header 啦，咁有翻個字出嚟啦。然之後呢就去常用框線及網底。跟住呢，我哋呢就要去揀置頂。喺套用字呢一度呢，我哋要揀段落。然之後呢，就去揀你想要嘅嗰條線。咁譬如話，我而家想要嘅係呢一條線啦，咁我就擺呢一度嘅。咁我唔想用黑色，我譬如話我係想用棗紅色。咁我可以喺呢一度去揀棗紅色，再篤多次呢一度，確定。咁我哋就會出咗一條線出嚟，就可以分開 header 嘅資料同埋內容。咁我哋做完 header 之後呢，咁我哋就去 footer 啦。咁喺 footer 呢一度呢，我哋都係揀框線及網底。置頂，套用字段落，跟住呢，我哋就去揀返棗紅色。咁由於頭先嗰條線呢係上邊係幼，下邊係粗，所以今次呢，我就會揀相反啦，就係揀上邊係粗，下邊係幼。咁我哋呢就要揀喺文字上邊啦，呢一度確定。咁我哋呢就header 同埋 footer 都有一條橫線，縮細佢。咁我哋呢嘅聖經就可以放喺中間呢一度去睇啦。咁我哋整完 header footer 之後，我哋就好想整一個目錄可以自己 update 嘅。咁令到我哋睇聖經，我哋自己起咗題目之後，我哋可以令到個 Word 自己 update 我哋嗰啲嘅 title，咁我哋就唔需要自己整個目錄出嚟啦。咁呢一個效果係點樣整出嚟嘅呢？首先我哋要去多層次清單，跟住去揀一個我哋會用嘅多層次清單。我就鍾意揀呢一個嘅，佢係拍齊晒嘅啲 number，咁就揀呢個啦。跟住呢，我哋就要將佢呢個多層次清單去連結喺呢個樣式嗰度。咁點做呢？咁我哋去返頭先呢個多層次清單呢一度啦，就去揀目前的清單，就去再揀定義新的多層次清單。跟住我就要去揀第一層先，然之後呢，就去揀呢一度將階層連結至樣式。咁我第一層呢，就會連結去標題1，確定。跟住呢，我哋呢一度標題1呢，就已經連結咗喺我哋呢個多層次清單嘅第一層。咁我就會做5層嘅，咁我就做咗5層先。我哋做完5層啦，
跟住我哋呢就要去 set 呢個樣式裏邊嗰個 form。咁首先係大標題先啦，即係標題一。咁我哋呢就select咗標題一先，然之後呢就 right click 修改。咁我呢就鍾意用標楷體嘅，咁我 set 佢做12啦，全部 standard bold underline 紅色。我 set 佢係紅色係因為凡係非聖經嘅經文我都會用紅色嘅。跟住我就會撳格式段落，因為我唔鍾意嗰啲字嘅距離太遠嘅，所以我呢度呢我都會撳與前段距離同埋後段距離都係0嘅。咁我唔要好多行啦，我要單行。untick 埋呢一個貼齊嗰啲格線，確定。同樣其他嘅標題2、標題3、標題4、標題5我都會咁做。咁 set 完5層嘅標題咯喎，咁但係呢個大題目呢，我就鍾意佢永遠都係開一版新嘅去擺。咁點做呢？就做多步嘅啫，就返去標題1修改格式段落。咁我哋呢就要喺呢度分行與分頁設定，然之後呢就剔段落前分頁。確定。咁我哋已經 set 咗5層嘅多層次清單同埋樣式。咁其實做啲乜嘅呢？就係我哋要去令到 Word 自己去 update 我哋嘅目錄。咁我而家示範一次俾你哋睇，到底係做緊啲乜嘢啦？譬如話我睇聖經，我睇到第一段，我想分段咯喎。譬如話係神創造天地，當係咁啦。咁呢個係我標題1。咁跟住呢個標題2呢，就當係神創造後休息，我當係咁啦。係咪好細呢？開返大佢。神創造後休息。咁我呢一撳標題1呢，佢就會落咗去第2版嗰度㗎喇。大家見唔見到？咁呢，譬如話我有好多個 subheader 㗎嘛，開返大佢先。神創造天地可以有好多日㗎嘛。咁我譬如話我想我 subheader 係第一天創造，咁我呢個係一個第2層嘅 subheader 嚟嘅呢一度。咁佢呢就已經自動落咗去第1層嘅下邊，即係第2層呢一度㗎咯喎。咁譬如話我而家想做第3層呢，係佢做咗啲乜嘢啦？當下咁第一日呢，就係創造咗將天與水分開，當係咁啦嚇。咁呢一個係第3層，如此類推。咁其實呢，我就可以自己去做一個目錄出嚟啦。我畀返個多層嘅畀大家睇。咁呢度我去返第1頁啦，我將我目錄擺喺第1頁。咁個目錄係點整嘅呢？就去參考資料目錄。咁我就鍾意揀目錄2嘅。咁佢就自己 Word 呢度就自己 jam 咗個目錄出嚟。咁係同我哋頭先 set 嗰啲嘅 headers 呢係一樣嘅啲 titles。咁我又係畀返細啲大家睇啦。嗱，目錄第1層
第一個大段，神創造天地，第一日創造，將天同埋水分開。第二就係神創造之後休息。咁譬如話我而家有更改咯，譬如話我而家呢，就 set 多我而家要整第二天創造。咁呢個係第二日嚟嘅，咁係第二層。咁我而家加咗一個 title 落去咯。咁我哋呢去 update 我哋個目錄。咁我哋就會見到呢，佢呢度呢就 update 咗我哋頭先最新嗰個目錄啦。同埋做呢一個目錄有咩好處呢？就係佢可以好快咁樣去到我哋嘅指定頁數。譬如話，我縮翻細佢先。譬如話，我好想即刻可以去到神創造後休息嘅呢一版呢一度。咁我呢撳住個 control，佢就會變咗做隻手指嘅啦。咁佢呢就 hyperlink 咗。我一 click 落去，佢就即刻彈咗去呢一頁嗰度，好方便。如果我哋要去翻目錄嗰度，我哋只要撳翻 Control Home 就可以即刻去翻目錄呢一頁嗰度。咁由於呢，我唔中意目錄裏邊呢嗰啲字嘅行距，嗰啲格式呢係咁闊嘅，所以我呢一度呢，我就會教一教我常用嘅嗰個 format 俾大家睇。首先我會揀目錄呢度，大家見到喺左邊呢度有一點，咁即係話呢，其實佢係樣式裏邊嘅其中一個，可能係 Header 1、Header 2咁樣嘅。咁我而家要整走呢一個嘅樣式，所以我呢一度 click 咗佢啦。內文，咁佢呢度就會冇咗最出邊嗰個點仔嘅啦。頭先，咁跟住呢，我就會去成個呢一度。成段，咁呢，我呢select咗佢之後，我就會去揀段落嘅右手邊呢度有一個段落設定 ，click 落去，跟住呢，我呢度呢與前後段嘅距離呢都係0，多行要揀單行 ，untick 呢個貼齊格式，咁佢呢就會好近嘅啦。跟住我頭先講過，我好鍾意標楷體，所以我全部我都會揀標楷體，因為佢唔係聖經，所以我會揀紅色。咁我呢就想目錄呢度呢係比較突出少少嘅，所以我會bold咗佢同埋 underline 咗佢。呢一度最頂喺目錄上邊呢一度，我會知道我自己睇緊邊一章邊一節聖經，我呢，因為呢個 word template，所以我就寫定啦。呢個嘅 title，我就想同呢個目錄個 form 係一樣嘅。咁我呢，就會成日都用一個方法呢去 copy 嗰個 form 嘅 format。咁點做呢？首先我就會 copy， 即係去 select。我想佢最後會變成點嘅樣嘅嗰個 form 啦，然之後呢，就去呢度呢把掃嗰度複製格式撳落去，然之後呢，就 paste 喺我想佢變成嘅嗰個 form 嗰度，佢就會變咗呢一個，就會變咗呢一個樣式噶啦。咁大家見到佢呢一度嗰個 paragraph 呢度呢，即係依然都係好闊嘅，咁我依然都要去揀段落啦，同頭先一樣0啦，單行 untick 確定。咁呢一度呢，都會變咗同呢度一樣噶啦。咁呢一個呢，就會係我哋嘅 word template。我哋係會將啲經文放入去呢一個 word template 嗰度去做嘅。我會將呢一個 word template 放喺 description box 嘅 link 裏邊，大家可以自由 download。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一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Please subscribe, like, share, comment and pray for this channel.